Hi，我係 Daisy，而家同你睇呢個九肚山上面嘅九龍山啦，實用尺數總共有932尺啊！嗱，我哋睇下呢度廳大房大啊，今日總共係3房1套，再加個工人房，東南向，成個山景河景都望到嘅，即刻睇下。客廳門口入嚟，密碼鎖我哋見到，咁呢邊呢就係工人房嚟嘅，有床同衣櫃喺度，咁呢度仲有洗手間。幾好啊，有窗，咁呢個工人房 OK 嘅。我哋繼續門口對住呢個係廚房，我哋睇睇廚房入邊啲櫥櫃電器好新淨嘅。嗱，我哋睇到雪櫃、洗衣機、焗爐全部都有嘅。呢個雪櫃仲要係雙門大雪櫃啊，夠晒用嘅。OK， 我哋而家行出嚟個客廳先，呢個走廊位可以放鞋櫃啦。嗱，呢個客廳呈長方形。咁咧個原則咧，左右兩邊咧就係客廳飯廳位嘅。咁業主係將呢度上面間咗下，你可以如果整翻個簾咧，就可以做咗一個書房。唔中意都開放咗呢度儲物櫃啦。咁呢度擺餐台都得嘅。嗱，睇下個客廳前面個落地玻璃窗景觀就靚啦。行出嚟望下先。咁啊，九肚山啦。咁呢幾年九肚山就所有人都話佢係一個龍窩嚟嘅。咁望到對面嘅城門河，哇！你睇啲雲彩，今日幾靚啲空氣。我哋行出嚟望下。咁啊，呢個露台都夠大嘅。嗱，我哋睇下呢個客廳，咁樣望落去，樓底高㗎，3.5米高。呢個走廊入去就係房間同浴室啦。成個攤位都係鋪長條形有木複合地板嘅。嗱，呢個第一個浴室。淋浴區嘅，咁有門窗就非常之好啦。我哋睇下第一間房啦。我而家啱啱開咗個單位嘅露台啊，所以啲風咧係吹住好舒服嘅，東南向。嗱，呢個房間呈長方形，哇，雙人床米半5尺，全部都足夠啊。咁啊，景觀同樣都係咁靚啊。我哋睇下，單位好新淨嘅。第二間房大少少，仲闊少少添，廳大房大。咁你睇下個窗外邊景觀好似幅畫咁。我哋望下天空幾靚，哇！日日望住啲景，空氣又好。嗱，呢個主人套房，主人套房見到業主已經靠牆度整咗一笪咧到頂嘅大衣櫃啊，咁啊儲物空間都足夠。望望先嚇。個櫃都幾多嘢整嘅。咁呢度外邊仲有個工作平台，我哋行出嚟望下啦。咁啊，工作平台望咗兩邊嘅，咁啊望到山後邊嘅屋啦，咁啊前邊都有嘅。河景啊、山景啊，全部喺度睇晒。呢個主人房就浴室啦，用嘅係浴缸，同樣係有明窗。有興趣即刻打我電話咯喎，92070684，我係 Daisy。